早晨啊，朋友們！今日嚟拍一場關於家具展記會議。嚟到增城白水寨開會，個人都醒神啲。我係咁影，係咁影，影完你記，影你記。今日我哋係雙機位。聚焦於此。老細上台講嘢，一個都唔可以漏。最後嚟個大合影，上半場收隊。開完會肯定要 BBQ 啦。燒烤就梗係要抽獎加啦，定律嚟㗎嘛。有樂隊唱歌都好合理啊。因為突然間落雨，所以提前收工。多謝觀看我嘅影片，拜鳩拜。